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靈魂研究室。係啦，喺開麥之前呢，咁我哋講啲 gossip 嘢，講下講下呢，就決定咗今日嘅題目啦。咁呢個題目呢個題目今日唔係由我哋決定㗎，呢個係由我嘅另一半，我嘅先生去決定嘅。咁就係點解咁講呢？就係因為咁我哋食緊飯嘅時候，咁我就你有冇啲題目係你覺得可以探討一下㗎？或者係喺你嘅人生呢一刻入邊有啲咩你係覺得我都想聽下大家嘅意見啊，或者係討論下咁樣咯。即係喺靈性嘅角度啊，佢係話喺你哋靈性嘅角度點樣先至叫做準備好呢？我覺得喺呢一度之前，我都想訪問下，到底而家你嘅另一半對於呢個靈性有啲乜嘢感覺呢？即係因為可能我哋成日都而家開始喺度討論身心靈啦。咁據我所知，佢都算係一個幾直男嚟嘅，即係佢係點樣嘅感受呢？So far 咧，其實佢又會肯聽我哋講嘅，即係佢會聽我哋節目嘅。其實，即係佢原來可以咁樣㗎，但係佢都會有好多，因為佢雙子座啦，我唔知有冇關係啦。即係佢會有啲好新奇嘅 idea，即係譬如好似我哋稍早之前喺度講咁我哋人生嘅劇本係我哋自己寫嘅，咁佢就會話：咁我自己寫，我做咩要揀條咁辛苦嘅路啊？即係佢話：咁如果我揀咗之後，咁即係其實我冇得揀啦。即係佢會有好多唔同，即係根據我哋講嘅嘢，又會有一啲新嘅論點走咗出嚟。咁跟住我就會同佢講話，其實睇下你點樣，睇下你用邊個維度去講，你有冇得揀。跟住之後就同佢有一番嘅討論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其實我自己都好似成長咗，會有呢個角度。即係好似話啲人話咧，你點樣記嘢或者係你點樣去學嘢最快咧，就係你自己教人係咪啊？教人，咁呢個方法就係你會學識更加多，或者嗰個知識會入晒你個腦咯。咁跟住佢又會覺得係喎，咁嘅感覺咯。即係我會將呢樣嘢去 speed 開去嘅時候，由我身邊開始嘅時候，我會覺得嗰個大家好似乎唔會再咁容易發脾氣。呢個係我最大嘅感受咯。並唔係話我隔離嗰個成日發脾氣，而係我講身邊嘅人。即係當我話咁其實你有冇諗過由呢個切入點，其實係靈性嘅角度啦，去出發嘅時候，跟住佢就係喎，又好似係喎，即係咁樣嘅時候，大家睇嘅角度係闊啲嘅時候，咁反而我覺得我哋嘅嗰個世界或者我哋嘅環境就會冇咁多怨言咯。咁當然啦，係有人講唔聽嘅，咁我覺得咁我由得佢自己高呼一下咯，即係自己去經歷過有啲嘢，咁佢先至會知道或者願意去接受咯。所以其實點解而家咁多身心靈嘅人或者係身心靈嘅老師就係咁解咯，即係其實都係由佢身邊嘅人開始慢慢 spread 開咯。係其實同埋好似你頭先咁樣講，點解即係好似咧被逼揀咁樣？其實有時最近都體會到呢一樣嘢，就係咧，其實有時候你所謂嘅我冇做選擇，只不過係你選擇咗我唔做選擇呢一樣嘢咯。但係其實可能你好被動嘅時候，或者係你唔 respond 嘅時候，其實你就揀咗呢一個靜止不動嘅一個 action 咯。其實都係一個選擇，只不過你可能冇懷疑到，或者係你將個選擇權交咗俾其他人咯，或者係你選擇咗一個藉口咯。我覺得呢啲好多時候你話我都冇得揀，其實呢句説話根本就係一個藉口。你同我講我嘅出生冇得揀，係，但係你唔可以淨係睇我哋人嘅 level 咯，你要睇我哋整體成個嘅經歷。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我哋係我哋嘅靈魂去做選擇噶嘛，但係其實你嘅靈魂係你嚟噶嘛。其實你嗰下係做咗呢個選擇，但係你唔滿意呢個選擇，你作為人類呢個身份嘅時候，其實你係可以改變噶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我哋永遠都有做選擇。你覺得冇得做選擇，係因為你安於現狀，所以你唔去選擇去改變，或者係你去嗰啲叫咩啊？淨係永遠識得抱怨係啦咁樣都有嘅，即係我哋都有經常性會遇到呢一啲情況，就會係即係可能有啲咩事出嚟。
會選擇抱怨，其實都係一個將選擇權或者將一個承擔責任嘅一個權力擺咗去人哋身上咯。即係可能有時候自己身上本應承擔嘅責任，只係你將呢一個本應承擔嘅重量交咗俾人哋咯。係啦，怨人哋永遠都係好過怨自己嘅，舒服啲係咪？令到自己好過啲咯，即係唔去面對其實呢樣嘢係你嘅責任，或者係你要去孭起嘅嘢咯。即係唔願意去睇，咁冇辦法叫醒裝睡的人噶嘛。咁咪係咯，咁由得係啦，醒起自怨自艾，就會有好多人去寧願做呢樣嘢，好老實講，我出把口啫嘛，咁係容易過我做實際嘅行動嘅。係啦，就係咁樣咯。好啦，白到我哋翻嚟，唔係其實我哋講前面講話到底有冇選擇，其實我諗 kind of 其實我哋都唔係話到底講緊邊一個 action 啱定唔啱，即係有時候可能人哋好多人真係處於一個根本而家冇辦法去控制所有嘢，或者真係所有嘢都係例如係可能而家仲係 teenage 咁樣，咁又冇賺錢能力，咁你所有嘅選擇權都好似係由父母去控制咯，即係因為錢喺佢哋手上。咁呢一啲即係當你好多好無力感嘅時候，我哋唔係話對與錯，或者你暫時嘅呢一刻嘅選擇係啲乜嘢，即係我覺得每一個選擇都係當下最適合嘅選擇咯。咁但係所有選擇都會帶來一啲果，係啦，咁嗰個後果係點樣？其實都係要去承擔嗰一個後果咯，即係或者係佢係一個好嘅後果啊，一個唔好嘅後果，其實都係要去承擔。咁但係當下你做選擇嘅時候，就希望其實嗰個結果出現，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個結果去睇到到底佢哋當初嘅選擇係有啲乜嘢可以改進啦，或者係從中學到啲乜嘢，呢一個先至係我哋想帶出嚟嘅一個叫做建議或者一個說法咯。都係嗰句，其實我哋之前好似都有講過，就係話無論你嗰一下係做咗咩決定啦，就算你話好似 teenage 冇得揀，但係其實任何事情佢都係有得選擇。就係媽的多重宇宙啫嘛。哇！我可以選擇今日去讀書，或者其實我可以選擇去玩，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嚟嘅。你話一啲財政上面嘅嘢，你點樣分配你嘅零用錢，其實都係你嘅選擇嚟嘅。任何嘢都可以導致有唔同嘅因果。呢個就係話，但係我唔會話，我因為今日揀過呢個因，導致呢個果，跟住我就喺度，早知唔好揀呢個啦，唔好乜乜乜啦，即係喺度反覆後悔自己做嘅選擇。我覺得唔好咁樣，因為喺我嘅世界覺得，如果你冇選擇呢一個嘅因，你唔好經歷到呢個果，你唔會知道原來另一方面，我如果選擇另外一個因，有第二個果嘅時候，我可以有咁好嘅選擇。你永遠都會後悔自己冇揀過一個嘅，但係之後你行過咗，你先至會知道有啲乜嘢係適合你自己咯。即係可能A 行唔通啦，咁就可能揀 B 啦。係啦，但係可能調翻轉，你一行 A 你就覺得適合自己咧。即係覺得嗰樣嘢係適唔適合係你要自己去慢慢去磨練咯。呢個就係你人生嘅意義咯。所以就調翻轉翻嚟，今日就係話有啲乜嘢叫做準備好咧？乜嘢叫準備好？就係我覺得其實好簡單一句，就係我頭先突然之間叮一聲醒起，就係你揾到嗰樣嘢，譬如我準備想養一隻貓，但係你話我未準備好啊，我覺得呢樣唔 OK 啊，我心靈唔 OK，我未決定好為一個新嘅生命負責啊。但係其實當你去參透好你嚟緊想做呢個 action， 佢帶俾你嘅人生有啲乜嘢意義，其實嗰下我就覺得你已經 ready。你揾到其實你已經係有深思熟慮過，究竟呢件事好唔好俾佢發生咯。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就已經係 OK 㗎啦。即係有啲人你會話我好實際嘅，金錢上面我未 ready， 環境上面我未 ready。當然啦，即係我覺得除非係一個好 worse 嘅一樣嘢，你覺得嗰樣嘢根本就係唔利，譬如養貓咁，我冇裝貓網嘅，咁但係我想養貓嘅，咁其實就唔係咁好噶嘛。你要為呢個為你帶嚟重大意義嘅事情，你係有準備好嘅，咁我覺得嗰樣嘢已經準備好。
同埋有啲嘢係你冇辦法去做一個萬全嘅準備，你只可以一邊行一邊去修改，因為你唔會知道呢件事情帶俾你實質係有啲乜嘢變動啊。即係嗰啲叫咩？計劃趕不上變化，就係呢啲嘢。你要有呢個勇氣去面對你未來嘅事情，係一定會唔完美，係唔係永遠100%去呈現喺你嘅面前。你要有勇氣去接受呢個有瑕疵嘅嘢，或者係有瑕疵嘅自己咯。我會咁樣講。你覺得未準備好，係因為你冇勇氣去面對嗰個有瑕疵嘅你自己，或者係你可能有完美主義，但係你就要學識去接受呢樣嘢咯。唔完美都係一種完美嚟㗎。你令我成日諗起一樣嘢，就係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啊嘛。即係大家都會成日講呢一句説話啦。咁咧，其實我都我諗起另外一樣嘢，就係成日佛學有時會講話因緣和合咁樣啦。即係嗰樣嘢，你其實好多嘢都係因緣和合，真係喺個 timing 係真係配合咗啦，先至可以發生咁樣啦。就係其實就係講緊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其實都係要你 begin 咗一樣嘢，即係其實你有一個念頭，有個諗法，你開始去做啦，咁先至係去到某個時間，外在嘅環境都配合到嘅時候，就會發生咯。好簡單，孔明借東風。最後都係要爭個東風，咁佢先至可以成到成件事。但係東風嚟之前，佢要 prepare 晒所有嘢噶嘛。但係佢又唔係 well prepare。咁萬一個東風冇出現到，咁孔明可唔可以接受到呢樣嘢呢？係咪先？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佢要我哋成日都所講嘅 emergency planning 咯，即係人要有兩手嘅準備，其實都係同一樣嘅道理。但係呢兩手嘅準備，其實我就係想講，因為以前咧我係學呢個event planner 啦，咁佢哋成日都話啊，你有 plan A、plan B、plan C， 但係其實你有100個呢個解決呢個 emergency 嘅方法嘅喎。但係其實除咗呢100種，我可能仲有千萬種。你會唔會係真係覺得啊，我做到好完美好完美啦？咁你個心就覺得我準備好啦。但係其實可能一樣嘢都冇發生。所以其實我每一次即係可能我哋公司有啲 event 出現嘅時候，其實你點 well prepare 都係會有意外發生咯。其實可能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啊，我唔想因為我冇 well plan 而導致一啲嘅唔完美嘅遺憾發生啦。但係其實會唔會因為我覺得有時候反而咧，我哋成日好想件事好圓滿，就錯過咗嗰個最佳嘅 timing。所以其實你所講嘅係即係最美好嘅事情，其實喺唔完美度發生嘛。係啊，我會覺得係你要學識放手。有時候你糾結喺呢樣嘢嘅時候，你反而會 miss 咗你中間嘅一啲嘅過程啊。我覺得風景係緊要過最後去嘅目的地嘅。其實係。我最近呢，咁啱，我都係睇咗一個IG 嘅 views 啊，咁都幾特別嘅就係外國呢。我覺得有時呢啲嘢真係可以同外國嘅人去學下咯。即係我唔知，因為我哋可能亞洲呢一邊就成日都會好多有啲嘢一定要做足啊，或者好多嘢 well prepare 啊，即係唔好得失人哋啊嗰啲呢啲 terms， 其實我哋真係個社會注入咗好多。咁跟住負責任，其實呢一啲負責任嘅嘢，其實都係一路種咗喺我哋嘅 mindset 好耐好耐啦。外國好經常性就係個司機突然間唔出現就唔出現㗎啦，嗰啲員工。咁跟住我最近睇咗 IG 就係可能講緊一個 show 咁樣啦。咁個 show 咧就本身個pianist 咧佢係應該要嚟個 show 度表演，但係好似臨時病咗定乜嘢，因為冇嚟到啦。咁就嗰個作曲家佢就喺即場喺嗰個音樂會嗰度問有冇人係可以即係願意頂替咁樣啦，即場揾咗個觀眾嚟頂替。咁跟住我望到嘅時候，我都覺得啊，呢個咪正其實就係我哋今日想講嘅嘢咯。即係其實你冇任何
即係其實真係有時機會就係突然間出現，咁但係你機會出現嘅時候，你點知嗰個係你呢？其實可能你自己都好需要有勇氣，或者係你一路以嚟都已經好中意，一路喺度彈琴彈咗好多年咁樣。其實呢一樣嘢就係咁樣咯，即係真係有時候可能你唔知自己幾時準備好嘅，但係我覺得你一路喺度準備嗰個途中，其實就係你慢慢地準備好咯。但係首先你要踏出第一步咯。同埋就係話你唔使好似頭先嗰個俾人即係隨機挑選嘅，即係可唔可以頂替上嚟嗰個觀眾咁啦，即係本身係觀眾啦。咁我相信佢一開始都唔係一啲好勁嘅人先至可以開始到呢樣嘢。佢係好似你啱啱話齋，係需要開始咗。去想實行呢樣嘢，先慢慢去 build up 自己變成更加厲害嘅人。或者其實就係嗰樣嘢係佢興趣咯。有時候點解人哋可以將興趣做事業，就係其實可能佢只係純粹做起咗，即係純粹就係自己喺度做。點知遇到想識佢嘅人嘅時候，就將佢慢慢發展到一個事業咁樣。咁你問有呢一啲可能性。係啊，可能你問翻轉頭講其實我嗰下都冇準備好就上咗台，但係就 exactly 就係因為呢份可能有少少瑕疵，有少少唔係咁完美嘅 performance， 就會導致咗成件事就會一個隨機抽嘅人都可以即係上嚟可以 replace 到一個真係好出名嘅係咪鋼琴家嘛，係嘛？純粹就係可以即係上台參與表演咁樣咯。係啦，咁我就覺得咁其實呢件事都係一件好 amazing 嘅事。即係佢哋呢個嘅化學作用，可能係佢哋都會覺得呢樣嘢都幾好喎，可能以後都可以有啲咁嘅表演，可能會即係一啲 special performance 可能會更加多嘅演出機會啊。係啦，或者係咁嘅合作模式，可能每場隨機抽一個咁樣，好難啊！咁去 invite 咁樣，即係可能最後彩蛋5分鐘咁樣，即係你唔會知噶嘛，有時候啲嘢係。咁都係。係啊，咁所以你話問我幾時準備好？你覺得幾時準備好？就係覺得你會知道自己知道嗰樣嘢帶俾你嘅最終嗰個果啊！嗰個意義係乜嘢？咁我覺得你就可以冇問題啊，嚟啦咁樣咯。你參透到，咁我覺得冇問題啦。跟住另外有個例子我都想問下你，就係咧，如果好似 let's say 啦，你今日喺香港啦，然之後咧你去 attend 一個瑜伽班啦，跟住你去到嘅時候咧，佢先同你講話今日個老師冇嚟啊。咁你會點啊？我咪喺度拉下筋咯，咁冇理由嘥咗佢噶嘛。跟住呢，即係你可能有1個鐘時間，你會喺呢個時候你選擇走啊，定係繼續留低呢？我梗係唔走啦，嚟都嚟啦。但係真係冇噶喎，你淨係咁就喺度坐噶咯喎。唔係，我會自己開片做瑜伽咯。即係我會自己 take action 去做瑜伽。本身我嘅 purpose 就係做瑜伽。咁我咪揾片去做瑜伽咯，或者現場有冇人識得做瑜伽，咁我哋咪一齊做咯，即係自己破片啊，自己做咯。咁你呢個諗法係非常之好嘅一個諗法。咁咧最近咧就係又係呢個來自於 IG 嘅片咁樣啦。咁咧其實咧唔知大家有冇有 follow 一個咧差啲俾人俾 Meta 炒嘅 Evan 嘅 IG 咁樣。嗰個女仔啊，男係啦。咁跟住佢話咩倒數嗰個啊嘛，係咪嗰個？咁咧佢最後就係冇俾人炒到啦。咁佢就分享啦，咁佢就去上瑜伽堂咁樣，咁點知咧等咗成半個鐘咧，個瑜伽老師都冇嚟啦，咁佢班入邊啲人咧就陸續咁樣走咗啦，咁樣咁佢就繼續留低啦，咁中間突然間就有個同學仔就企起身就話咁嚟都嚟咗啦，咁唔通唔做咩？咁即係就話其實大家嚟到嘅 purpose 都係做瑜伽，咁嘅話咁我就帶大家做瑜伽啦，咁我雖然唔 perfect，但係我都希望大家係 enjoy 到今日嘅時間，做瑜伽嘅時間。咁佢就好真係好做得唔完美，亦都有啲動作都未必做到嘅咁樣。咁但係就透過真係純粹同大家，佢就攞張
行出嚟就同大家一齊做，坐咗老師個位咁樣同大家一齊做咁樣啦。咁跟住佢都好需要好大嘅勇氣。係啦，即係佢需要好大嘅勇氣，亦都係即係因為佢嘅企出嚟，而大家都有一個好 enjoy 嘅時光咯。即係雖然唔係一個好真係跟住老師去做，但係大家都有做到想要嗰個就係嗰個時光，就係做瑜伽嘅時光咁樣，即係令到嗰樣嘢唔係話我冇咗個瑜伽堂，而係話我嗰個時間我都真係都有做到啊，或者係嗰個 enjoy 嗰一個時光啦。咁我覺得真係其實兩樣嘢出現嘅時候，真係好啱我哋今日嘅主題啊。同埋咧，我覺得即係譬如我代入呢個做瑜伽嘅角色啦，我會開心過我 expect 嘅瑜伽堂咯。反而呢一種係意想不到嘅一啲情節咧，係會令到我更加珍惜今日嘅時光咯。有幾可哇 Miss 啊 Miss 唔喺度喎，我哋可以自己用佢嗰個成個場地或者係 Pilates 啲機喎咁樣啦，自由發揮。係啊，跟住有一個係本身係同學仔，但係佢會教我做呢啲嘢，我會覺得呢個都幾搞笑，即係我會比起普通 normal 以往98堂嘅瑜伽堂，我會永遠記得呢一堂咯。跟住所以其他同學仔上完堂都就會同嗰個企出嚟帶領個人就話你 save 咗我哋嘅 class 咁樣。咁其實同嗰個彈琴個男仔都係一樣嘅，即係其實佢嗰個突如其來嘅機會可以出嚟。叫做救場嘅機會，其實都係令到大家嗰個時光係變得好特別咯。所以你永遠唔會知道你呢一個嘅 action 啊，會帶俾其他人會有啲咩嘅快樂嘅感覺咯。但係你要永遠相信你自己係可以做得到咯。係啊。同埋咧，我睇到一個好好笑嘅 task 喎。佢話咧，嗱，依家我問你。我唔俾你思考嘅時間啦。如果你聽日要去挑戰一件你一直都唔敢做嘅事情，你會做啲乜嘢？聽日去挑戰一直唔敢做嘅事情，你腦海入邊即刻諗起第一件事，咩都唔做咯。我而家我而家要你做唔係啊，即係乜都唔係。我而家呢一個狀態就係因為我聽日就要去做啦嘛。即係我點 ready 都好，點做 preparation 都冇乜用嘅時候，我就會放屁或者係瞓一瞓覺先。我唔係話要你 preparation， 我係話你要去挑戰。有乜嘢係你一直好想挑戰，但係你唔敢去挑戰？你係問呢一個問題？我以為你同我講話聽日就要去做啦。唔係。一直都唔敢挑戰啊！未拍片係啊，即係我之前都有同 Coco 講過話我都有自己試過幾次喺studio 嗰度錄大眾占卜咁樣啦 ，YouTube 嘅大眾占卜，但係咧我都係好完美主義啦，咁可能我淨係錄個開頭我都已經重複咗10幾20次，我都覺得唔滿意啦，咁可能錄完第一 part 講完之後，我就覺得自己 elaborate 唔到落去，跟住嗰啲片就冇攞過出嚟用咯。你知唔知道咧？你就係 exactly 咧講到我想講嘅嘢。其實你嘅靈魂係知道你可以挑戰啲乜嘢㗎，係知道你自己渴望緊啲乜嘢，但係你嘅大腦阻住咗你嘅。你知唔知點解我咁講？因為如果你話俾我挑戰一樣嘢係我唔敢去做，我會講係跳笨豬跳咯。但係你係拍片咯。即係呢樣嘢係其實你知道你心底入邊你係渴望去做呢樣嘢，但係其實你嘅大腦會話俾你知唔好啊，呢樣嘢唔得㗎。但係我諗咗成年啦，係啦。睇翻我對上一次第一次錄嘅片係上年8月嘅時候咯。咪就係咯，其實呢樣嘢唔係你做唔到啊，而係你嘅大腦有一啲 set 咗個機制，譬如你話啱啱完美主義嘅。或者好似我咁唔得㗎，呢個有機會會死㗎，跳落去，即係會有呢啲咁嘅保護我哋嘅意識，呢樣嘢係好嘅。但係如果當你立齊晒啲架撐，我又嘗試過啦，但係都係唔敢嘅時候，你就要諗一諗嗰樣嘢，就係我頭先所講一開始所講嘅，就係你想做嗰樣嘢可以帶俾你啲乜嘢意義呢？嗱，譬如我笨豬跳嘅。
其實我覺得佢帶俾我嘅意義係大過我跳落去嘅嗰個恐懼，其實我就會做噶啦。即係可能呢個 bungee jump 我再唔跳，我就再冇機會跳，或者係佢跳落去，我可以籌款500萬嘅，咁我就會去跳咯。最簡單係咪先？咁好似你咁講拍片，如果你拍咗片，可以令到你即係呢一個嘅生涯係會好嘅發揮嘅，你知道有呢樣嘢嘅，咁你就會做呢件事咯。只不過有時候我哋將個 focus 擺咗喺恐懼嗰一邊，係啊rather than 佢後尾得出嚟嘅一啲得益咁樣，即係或者係其實佢你想做嘅嘢，其實就喺恐懼嘅另一邊咯。成日都咁樣講，應該話我哋要同佢共存啊！我哋要去我哋成日都話面對我哋嘅恐懼啦，但係其實我哋唔係同佢硬碰硬噶嘛，我哋係同佢一齊。我係驚做呢樣嘢，但係 perform 出嚟嘅事嘅時候，都係應該我要表現嘅一樣嘢咯。我好驚㗎，但係我都要做咯。即係好似以前我哋上台唱歌咧，我都係好忐忑㗎。人哋以為我唔驚，但係其實我係掩飾緊我嘅唔驚啫。我知道我驚，但係我都一定要去做。即係我呢樣嘢就係所講嘅共存咯。我哋要學識去點樣同佢融合一齊啊！我唔係話要你面對要戰勝佢啊，因為你冇可能你踏出嗰個萬里高空嘅時候，你仲話我唔驚你啊咁樣呃人嘅，冇可能做到嘅。但係你要話係我驚，但係為咗嗰500萬我要做到，咁呢樣嘢就係一直推住你向前行嘅一個勇氣咯。當你都係嗰個，當你知道你揾到嗰樣嘢嘅意義嘅時候，你就會去做噶啦。咁當然啦，你唔係話乜嘢都唔 prepare，你就會一嘢咁樣就去做啦。咁當然係你有即係最基本嘅一啲 planning 啦，有plan A plan B。好啦，我立齊晒嘢，我爭最後一步，我仲爭啲乜嘢呢？究竟咁喺呢個時候你就可以諗一諗，究竟乜嘢係 well prepare 咯？你幾時我幾時先可以準備好呢？我幾時先可以準備好呢？咁你不妨去換個角度去諗下，睇下會唔會踏出到第一步先咯。或者係再了解多啲先。反而係將個 focus 擺喺你仲需要什麼咯，或者係你佢會話俾你知，我仲需要好多嘢㗎。或者係你其實最終嗰個目的，或者係其實你目標係啲乜嘢先至係最緊要。總括翻頭先講嘅嘢，我覺得最好嘅一樣嘢就係唔好再俾自己揾咁多藉口。你話我好驚呢樣，我又好怕嗰樣，呢樣嘢又唔夠，唔係咧，真係好唔夠咧。咁你咪去計到夠為止咯。實質我真係要實質嘅數字，譬如啲人話我個金錢上唔夠，咁你咪去 plan 咯。依家 AI 咁叻，唔使你 plan 啦，即係你抌落去問佢譬如我想養隻貓，我嘅基本開支係啲乜嘢，我需要幾多錢，或者我需要啲乜嘢嘅器材工具，其實剩低就係你自己心情啫嘛。好簡單嘅嘢，即係如果你用一個好理性嘅角度去睇，就係咁樣去分析咯。即係唔使去諗咁多嘢。如果你真係想做，你就會做噶啦。會唔會有機會係其實你根本唔想做嗰件事呢？即係未夠想做，你就覺得自己我未準備好，其實就自己未夠想做。咁未夠想做咪未夠想做，咁咪放低佢再做其他嘢咯。我覺得其實呢幾日啦，都俾我好大嘅感受就係其實有啲嘢，因為我曾經去過西藏啦，跟住近呢幾日呢，我又見到好似有啲廣告又賣翻一世人要去一次西藏。我心我去過啦，但我嗰陣唔知自己為什麼，即係一班朋友拉住你去你就去，但係你會覺得心不甘情不願咁樣去到係啊，真係好靚㗎，幾好喎，咁樣。但係如果你將嗰個時間擺落去依家我再去嘅時候，可能我觀察嘅嘢或者我睇嘅嘢會再唔同咗咯。即係我覺得唔同時間點、唔同年齡層就會體驗唔同嘅嘢，去睇唔同嘅嘢。如果你嗰一刻覺得其實我真係未夠想做呢樣嘢，咁咪擺低先咯。喺某個時間你就會pick翻呢樣嘢出嚟，呢個係我嘅心願清單，我想拎翻出嚟做呢樣嘢嘅，咁咪再去做咯。人生有好多好多嘅心願清單㗎嘛，你唔一定係呢一樣嘅。咁但係當你覺得嗰陣時你揾到呢個心願清單嘅嗰個意義係乜嘢嘅時候，咁你就去做啦。
我最近都有諗緊一樣嘢啦，咁最近我未揾緊工嘅咁樣，咁跟住有時候我都會透過揾工嘅過程不斷嚟 review 其實到底我自己想做啲乜嘢咯。跟住有時可能遇到一啲工作嘅時候，佢都係一啲比較 senior 嘅 grade 咁樣啦，咁我唔知點解佢邀請我啦，咁有啲我真係拒絕咗冇去到嘅。點解呢？嗰刻我係覺得自己做唔到，係啦，因為我覺得我都係好理性評估自己嘅價值。我覺得如果我係老闆嘅話，我去 interview， 即係或者我個人過去嘅時候，我都覺得係並唔適合嘅。咁所以就變咗，但係我講嘅時候係我而家呢一刻並唔適合。我個腦其實我都會同自己講，我而家知道我並唔適合，咁我應該係點樣去做，或者係而家我嘅 level 可以做到邊一啲嘅工作嘅時候，我可以喺嗰個工作度 gain 到啲嘢，我第時其實都可以做到同一樣嘅 pose。即係你知自己爭啲乜嘢？係啦，即係我知自己爭啲乜嘢嘅，咁所以我都覺得我無謂即係浪費呢一個時間，因為咁啱又有一啲 interview 係撞咗期咁樣，咁所以我就冇去 take 到嗰一個 interview 啦。咁就我覺得有時候係而家嘅我就會將個價值觀喺度不斷嚟 review 啦。咁點解我寧願唔揀一啲 senior 嘅 position， 我而家揀一啲比較低啲嘅 position 嘅時候，其實我都覺得係因為原來我係想將個重心放翻喺即係我而家自己嘅副業又好，屋企人都好。即係其實我覺得咁樣見完之後，我就開始喺度反思如果呢個好忙嘅時候，我想唔想呢？其實原來我唔想㗎喎，即係我會有呢一啲感受出現。咁當呢一啲感受出現嘅時候，我就不斷地調整啦。跟住去到最尾，我都覺得係好似我哋之前咁樣講，就係話最緊要係唔好自己後悔咯。即係而家做嘅選擇真係你唔會知道幾時係適合，即係 even 你覺得適合嘅時候，都唔係一個適合嘅時候。即係我個案好想要求就係唔得啦，我一定要快啲揾到工啦咁樣。咁當我越想搶越快，即係越快揾到工呢個 action 嘅時候，就越冇啦，甚至乎。唔記得有冇同大家分享過？我有同 Coco 分享過，就係我越想要嘅時候，嗰個月呢個電話係完全冇響過，冇響到我以為自己冇交電話費嗰種冇響過。平時都仲有啲廣告電話，係啦，即係當我放低咗唔理嘅時候，反而就突然間好多電話出現。咁所以真係適合嘅時間就真係我哋所講因緣和合啦。而你所做嘅任何事情，其實每一個時間開始都係，即係對於我嚟講都係最適合咯，即係嘅一個因咯。係啦。咁但係個果就唔知幾時出現啦。咁但係起碼你開始咗先，而你將來唔好令自己後悔自己冇做過呢一個開始咯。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就係我哋。我覺得你真係講得好好，因為嗰下你唔會知道你突然之間會咁巧妙去遇到一個機會俾到你做到你想做嘅嘢。咁你就take 起就去做，就係咁簡單。一邊做嘅時候一邊去修正，一邊去磨合，呢個就係你要做嘅嘢咯。而並唔係話我驚咗啦，我唔開始啦，去咁樣。其實你踩落去可能未必有你想象之中嗰個恐懼咁大，人係會不斷放大個恐懼嘅。咁我覺得倒不如你去踩落去睇下嗰個環境係點樣先。呢個就係我依家嘅見解咯。應該係話我唔知道，可能10年之後我又會有另外一番嘅見解，就係叫大家審慎投資。應該都唔會，因為我覺得有時候太過於審慎真係緊要得好緊要嘅時候，會真係錯過咗好多嘢。撞板都係一個學習嚟嘅，我哋都可以下集再講啦。撞板呢啲審慎投資我都發生過好多事。
好，咁好啦我哋下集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就希望大家祝福大家有勇氣啦，去面對自己嘅生活啦，去選擇自己嘅生活啦。同埋如果大家真係聽到呢一個 podcast 之後，不妨都諗下，如果聽日你一定要去做一樣嘢嘅時候，你想去做啲乜嘢呢？冇錯。或者可以喺我哋嘅樹洞嗰度同你講。死啦，爭啲唔記得咗啦。好啦，咁我哋收埋尾啦。每一個人都擁有一個獨特嘅靈魂。你係最特別嘅存在，我哋下集見，拜拜。